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ctor 哥哥。有留意我嘅人都知道咧，我係一個動物義工啦，主要咧就係關注兩棲同埋爬行類嘅動物喎。咁考下大家估下我今日嚟到身後邊嘅公園水池係做乜嘢嘅咧？放鬆心情定係做運動咧？其實通通都唔係啊！今日咧我係嚟為一班小動物發聲嘅，而佢哋就係龜龜啦。呢度有隻草龜喎，有朋友問我啊，啲龜龜究竟係嚟自邊度㗎？我諗大家咧點都估唔到啊！原來咧佢哋曾經被愛，嚟自唔同嘅家庭，可惜咧而家都俾主人遺棄喺呢度啦。有啲人咧出於自私所以遺棄，而有啲人誤以為水池係一個好幸福嘅地方，所以將佢哋放生。究竟水池係咪適合龜龜生活呢？不如你同我去探討下啦。講起龜龜，你同我第一時間咧都會諗起俗稱巴西龜嘅紅耳龜喎。咁巴西龜咧，佢就係嚟自美國密西西比河啦，就屬於雜食性嘅水龜一種，即係代表佢哋咧菜同埋肉都會食嘅喎。咁巴西龜咧就係好容易得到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常見啦。長大咗之後咧嘅體型亦都唔細嘅喎，所以往往咧就係好常見嘅一個棄養品種嚟嘅。另外嚟自台灣等地嘅草龜同埋北美洲等地嘅鱷魚龜咧，都係好常見嘅棄養品種嚟㗎。往往棄養嘅原因咧，離唔開都係時間啦、金錢啦、動物疾病啦、空間啦，或者動物嘅攻擊力強等等嘅喎。咁不過有常識嘅你都知道啦，嚟自唔同地方、習性相差咁遠嘅龜龜，邊有可能一齊相處㗎？咁好開心嘅就係咧，今日嚟到水池咧就唔係見到話太多龜龜，咁就大約幾十隻左右啦，比我想象中係少好多嘅。咁究竟喺水池入邊會發生啲乜嘢問題呢？咁就大家繼續去睇下，究竟水池對佢哋幸福定係痛苦啦。講咗咁耐，係時候同大家講下究竟水池適唔適合龜龜生活啦。先講環境啊，空間的確係唔細㗎，佢哋係水龜，水質所以好重要㗎。一般嘅水池呢都係作觀賞用途嘅，所以呢未必有一個可以承受動物排泄物嘅濾水系統。加上呢水池有機會加咗化學物，唔會好似主人咁呢一污糟就換水，所以水質呢係非常之差㗎。長期浸喺一個咁嘅環境入邊，更有可能導致爛殼等等嘅皮膚病問題。再講生活啦，食物係必須嘅，但頭先講到公園嘅水池主要係作觀賞用途，咁又點會有食物俾佢哋呢？有啲人會偷偷地出於好心俾啲麵包龜龜食，不過呢麵包對於佢哋嚟講呢就冇太高嘅營養價值啦，甚至糖分有機會過高㗎喎。長期飲食不當，更有機會造成代謝性骨病。至於點解要話啲人偷偷地餵食，因為有啲公園會寫住不准餵食咯。當佢哋冇食物，就會出現競爭，互相殘殺，輕則受傷，重則死亡㗎。喺我做義工嘅經歷入邊啊，曾經見過有一隻巴西龜呢喺水池俾其他龜咬斷手掌，好彩及早發現，由獸醫進行手術，可惜就要切除手掌保命啦。人都會病啦，更何況動物呢？佢哋喺一個咁惡劣嘅環境底下，龜傳龜嘅疾病其實係非常之常見，例如寄生蟲、肺炎等等，係絕對可以令龜龜死㗎。另外，龜龜係變溫動物，需要保持溫暖。試諗下冬天對佢哋嚟講咁凍，係造成肺炎嘅其中一個原因嚟㗎。再傳染俾其他龜龜，之後全部一齊病，後果係點？我諗唔需要我多講啦。要講水池對龜龜造成啲乜嘢問題，其實真係多到講唔晒㗎。舉個例啊，有啲水池呢旁邊會有坑渠㗎喎，試過呢有朋友俾相我睇，龜龜呢係會卡實喺嗰個位而死㗎。另外呢，有啲唔負責任嘅主人呢就會胡亂棄養。除咗呢啲巴西龜之外啊，其實仲會有飛河龜甚至陸龜係曾經俾人棄養喺水池㗎。如果大家見到有動物需要協助，就要主動聯絡動物機構拯救啊！仲有啊，試過呢有啲人係會虐殺水池入邊嘅龜龜㗎，或者用硬幣去投擲佢哋。佢哋除咗會受傷之餘啊，唔小心吞咗，更有機會造成塞腸㗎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住咁多先，希望咧大家會有一個簡單嘅概念 share 出去俾身邊人知道，公園水池並唔係一個適合龜龜生活嘅地方。無論放到野外抑或水池都好，對動物嚟講都係死路一條㗎，甚至有機會破壞生態添。所以放生等於放死，記得做一個負責任又細心嘅主人，以領養代替購買。